我哋今次嚟到呢個鯊魚袋嘅白色肚嘅部分，咁就起26個鎖針，遍織遮來回織啦。咁第一到二行就係26個中長針。OK， 呢度已經起咗26個鎖針啦。咁喺第一針嗰度就做個記號扣啦。咁喺織之前呢，首先要織2個鎖針。1個、2個，翹一下，插落去我哋第一針嘅上半部分，然之後勾出嚟。咁而家針上面就有3個圈嘅，捲一下，一次喺呢個3個圈都勾出嚟，捲一下。好，下一針插落去，拉出嚟，一次就穿過3條線。好，跟住咧，我哋就一直織完，將呢個第一行織完先。我而家準備嚟到第2行，第一行26個中長針整好啦。跟住都係2個鎖針，呢個係一個中長針嘅高度，再過嚟第一針。OK， 捲一下，插第一針度，拉出嚟，3個線圈一齊穿過，翹一下，插落去，勾出嚟，3個線圈一齊掹出嚟，跟住我哋就一直成行都係中長針，26個中長針就可以啦。好，去到第3行，呢個 T 係中長針啦，A 係減針，即係呢個係一個中長針嘅減針，跟住22針中長針，再1個中長針減針，一共係24針嘅第3行。咁而家示範點樣中長針減針。好，2針鎖針反轉，第一針喺度，呢度，第二針喺度，我哋將呢2針織埋喺同一針度，咁就會將2針減成咗1針。先翹一下，好似啱咁一樣嘅，翹一下，插落第一針度，掹出嚟。平時咧，我哋呢度咧就勾咗，跟住拉出嚟啦。今次我哋咧就係一個未完成嘅中長針，一次翹一下，插落第二針，拉出嚟。呢個係第2個未完成嘅中長針。嗱，呢2條線咧就係啱啱第2針未完成嘅中長針嘅線，中間呢個咧就係第一針未完成嘅中長針嘅線，呢個係原本嗰個啦。跟住翹一下，一次穿過5個線圈出嚟，跟住第2針咧就係正常嘅中長針。好，跟住一直織落去，都係中長針。好，咁跟住一直落去。好，到一陣間，最後嗰2針減針，最後嗰1針減針，2針減1針咧，就會再示範一次減針點做嘅。好，而家嚟到最後嗰2針減，最後嗰2針減1變成1針，翹一下，插落去，拉出嚟，翹一下，插落去，拉出嚟，5個圈，一次性拉出嚟。好，跟住就2個鎖針。好，反轉就可以係下一行。咁下一行咧就係4到7行24個中長針。咁下邊嗰啲咧都係全部都係應該講過嘅，就係減針啊、中長針咁樣。咁跟住呢個內容一直去到最後咧，就會剩翻2針嘅，就喺呢度啦。咁就完啦。好，嚟到最後嘅第22行啦，2個中長針嘅減針。好，都係一樣嘅，2個鎖針反轉啦，轉1個線圈插落去出嚟，1個線圈插落去勾出嚟，上面一共有5個線圈嘅，跟住一次拉出嚟。好，1個
線圈拉出嚟，一個線圈，跟住拉出嚟5個線圈，跟住就一次過拉出嚟。好，仲有一個鎖針，拉緊個鎖針。呢條線咧就要留長啲嘅，因為咧我哋最後要喺呢個鯊魚袋嘅呢部分上邊咧縫佢上去嘅。大約就係咁樣啦。咁我哋整好咗之後咧，就要將佢咁樣好縫上去。所以一條即係縫上去，所以呢條線咧，我哋要留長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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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長啲。大約咧就係呢一個框框嘅3倍到啦，2、3倍到啦。跟住你就用你嘅呢啲粗嘅針，跟住縫落去啦。好，而家咧先定一條長啲嘅線。OK， 跟住咧，其實我哋係有2塊嘅，咁咧你隨便揀一塊就都一樣，應該。嗱，穿起佢咁咧，好放上去。你都可以用嗰啲大頭針嗰啲針咧，固定住佢先嘅。咁咧，亦都可以唔固定住佢嘅，但係咁啦。跟住咧，我就可以開始縫佢啦。咁咧，我就依度穿入去。好，跟住隔離呢個針，其實你都係用翻你平時縫嘢或者點樣將啲嘢縫埋嘅個狀態去縫佢就可以噶啦。嗰啲縫嗰啲接口咧都唔會話好似我哋縫嗰啲布包咁樣咁明顯嘅，所以咧都唔需要太緊張嘅啦。好似咁，咁咧就縫住咗呢度啦。哦，呢度掹咗條線出嚟，唔怕掹翻出嚟。大約就係咁，跟住咧就到下一針。好，亦都可以用你嘅方法去縫製佢就得噶啦。當然啦，你唔中意我呢個方法咧，你都係用其他方法嘅，例如呢一種咁樣，跟住喺呢度咁樣，好似縫衣服咁樣縫落去，咁樣縫就得。係啦，嗱，大家睇下個效果，都唔會係特別明顯嘅。就係用你覺得適合嘅方法，將呢塊個底嘅肚仔個位置縫上去。然之後咧，縫好之後咧，咁呢個係肚啦，縫好啦，縫好啦。假設咁咧，哎呀，呢個又有啲矮，等我啊，上高少少先。